Hello，大家好啊！大家知道我賣咗我嗰架7年幾車中泊嘅 Town Ace 啦，咁換咗咩車咧？咁啊到咗嘅，咁我因為到咗2日到啦，咁我就會有少少入邊執一執少少位啊 setting 嘅嘢，咁今日介紹俾大家啦。咁最後我決定咗買咗一架電動嘅貨 van 嘅，咁就係50嘅 G100R。喺市面上而家基本上都唔會撞款住啦。咁點解我會揀呢架咧？因為我試車嘅時候操控性個感覺佢嘅長度同嗰個窄度咧都比較接近 Town Ace 嘅。咁佢就會比 Town Ace 長咗 around 50cm 左右啦。咁揸上嚟有啲咩唔同咧？就係嗰個轉向啊。Town Ace 係好可以掉頭靈活好多嘅，佢就轉得冇咁多啦。咁其他仲有啲咩優點同缺點咧？咁缺點係有嘅，都幾多下嘅。不過但係以一個咁嘅價錢買一架電動嘅貨 van 嚟講咧，就真係要接受，就冇乜辦法嘅。咁我就介紹下入邊有啲咩規格啊，有啲咩係價錢上會令到佢嘅物料會渣少少啊，俾大家睇睇。好啦，咁先由中門開始講起先。咁佢其實咧個座椅嘅凳咧，其實啲皮咧，嗰啲仿皮咧都唔係太差嘅。咁但係有一個我覺得唔係咁方便，就係因為佢個地台咧係偏高嘅。咁上車嘅時候咧，咁我當然我自己本身就好少會上中間啦。咁但係咧，我第一下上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撞頭嘅，即係呢個就要大家要小心嘅。咁上咗之後咧，咁其實個坐姿啊，呢個拳頭都有個幾拳頭噶啦，咁就同 Town Ace 都好接近嘅。咁就地下呢塊就我自己界翻啦，係塗咗界翻，咁就空間感都 OK。咁成個人嘅感覺就係比起 Town Ace 入邊坐咗係高身咗嘅。咁但係都係啦，落車就要小心啲啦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係有啲年紀大少少老人家落車，你見到呢個幅度咧，其實會有少少唔係咁方便嘅。咁俾大家睇睇啦。佢另外有個驚喜就係竟然中排凳咧都有3個頭枕嘅。呢個係 Town Ace冇嘅。咁就安全帶3條啦。咁佢入邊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就會都係正常咁去掛翻我平時嘅開工用嘅車仔啦。咁就另外中排窗都可以搞嘅，手動嘅。咁一張凳咧就都可以放落嚟。不過咧冇得反前。其實係咪可以反前咧？係可以嘅，只不過佢個 setting 下邊咧就勾死咗啫。如果要反前咧，就要拆咗個後尾嘅兩口螺絲，或者自己改裝做一個活動嘅扣就可以反前。不過暫時我都未會做呢個動作住。咁後邊啦，正常嘅貨 van 中排網啦，我哋再睇下後邊個貨斗先。咁帶大家睇下個尾箱位啦。咁個空間咧都同一般貨 van 都差唔多。佢嗰個長度咧係150幾 cm 啦。咁我咧就塗咗一塊咧喺大陸版應該係 exactly 啦。咁佢大陸就叫50EV50。咁所有配件都可以塗，比如頭燈啊、尾燈啊、鏡啊。咁呢塊嘢咧，佢原本跟車咧就係花梯嚟嘅。咁就我塗咗大塊啦，咁啊 cut 咗佢啦，150幾 cm， 然後再將前面嗰忽剩咗咧就放落去中排嗰個地腳位嗰度啦。咁好啦，上邊咧框框聲都係貼嚟噶啦，咁就包咗絨布啦，咁就都可以照個小眼燈上去。好啦，令到我覺得最唔好係乜嘢咧？呢個車真係好薄嘅，真係超薄。即係我諗一個小女孩，你一拳打埋去都會甩噶啦。
咁冇辦法啦，即係都冇計啦。咁我唯有做少少保護啦，就會黐咗兩塊磁石落去啦，咁少少保護佢啦。咁另外咧就整咗兩個槍包，咁就用咩去做上去咧？佢其實嚟嗰陣時就係用40級盤嘅，不過當然啦，級盤轉個頭都未放嘢，好快已經跌咗落嚟啦。最後用咩方案咧？就用咗兩嚿大磁石就攝住佢嘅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就係當我攝完之後，我發覺如果我要掹翻嚿磁石出嚟咧，基本上一扯咧，應該呢塊板就會拗噶啦，一扯就會喐噶啦。咁就所以呢兩個槍包咧就會長住喺呢個位置，基本上都唔會甩佢啦，除非令到佢冇磁力啦嚇。咁就擺翻少少兩個箱嘅基本我 DIY 嘅工具啦，咁個雪櫃啦，咁嗰邊就會自己放翻嚿 EcoFlow 嘅電啦，咁剩翻個空間就攞嚟做平時做嘢啦、送嘢啦。咁再帶大家睇睇前邊司機位、乘客位嘅配置啦。好啦，咁上翻嚟司機位啦。咁窗門側邊就好基本普通開窗啦，有個少少嘅兜啦，下邊都可以放嘢嘅。咁就風口軚盤啦。咁大家望到個標板位啦，咁就顯示 ready 啦，電量啦，有幾多公里啦，好基本嘅，一眼都可以望得晒啦。咁再望望中間位置，都係好傳統，接近同 Thanes 一樣嘅配置啦，冷氣啦，風啦，咁啊角度都係扭嘅。咁啊一個車機都冇乜特別，總之聽下歌啊咁樣。咁啲聲咧對我嚟講就冇乜要求嘅。好，咁啊繼續聽下隔離啦。咁佢有一個少少嘅位置放嘢啦。咁個手飾箱咧就偏細嘅。咁成車感覺佢個物料咧都係我唔可以用偷工減料去形容啦。總之就係將貨就價啦。咁就大個 logo 啦。個人睇下接唔接受，唔接受就買個車套遮住佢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鐘牌，有個手枕位嘅。咁呢啲應該係淘寶都淘到噶啦。咁就有個杯架啦，有個儲物嘅位啦。咁拉翻 handbrake 個位就會做翻個空位喺度嘅。咁亦都用咗旋轉嘅轉波啦，就 R、N、D 同 E 啦。咁車行就同我講嗰個 E 咧，動力回收嗰個就基本上都唔使扭佢噶啦，因為話會好慢啊，冇乜特別大嘅用途啦。其實咁亦都有講到最重點就係架車當然啦，係 sell 話可以行到300公里啦。咁實質即係差滿100嘅時候，佢會 show 出嚟係大約250幾咁樣嘅。咁佢哋都好老實咁同我講啦，300嘅定義就係佢會有回收啊。動力回收啊，咁就大約到300啦。咁當然呢啲我都唔會相信噶啦。純粹如果係可以揸到200幾，咁我都會接受嘅。咁啊揸咗2日，即係揸咗可能 around 30零公里咁樣啦。咁就個感覺上，其實我初買之前都有試車嘅，即係嗰個操控咧同 Thanes 都好接近嘅。咁就慳油啦，咁充電咧亦都要即係睇下大家自己方唔方便，適唔適合啦。咁就我會喺附近有一個3號充電站啦，咁就可以去充嘅。咁就都算係比較方便嘅。其他嘢感覺就係當然我試過上斜路啦，都係有力嘅，唔會有力不從心，但係亦都唔會有嘣一聲衝前啊，推背呢啲唔會有噶啦。總之就係夠日常生活去用啊，夠我去做嘢啊，夠我去周圍去啊。咁我就覺得即係玩幾年咁就
OK 接受嘅。咁就仲有啲乜嘢問題會有我都未介紹，仲有個車 cam 啦。咁個車 cam 遲啲先啦，我都冇着到佢，因為佢要掕條 USB 落嚟插住，我就麻麻地啦。跟住仲有少少嘅，俾大家睇睇先。係啦，咁上面我都未搣啦，其實好好笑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可以連個扶手都冇咗嘅。咁話後補啦，唔知後補到幾時啦。希望佢睇到條片嘅時候就識自動自覺咁揾翻我啦嚇。好啦，咁介紹咗550，我買呢隻嘅 G100R，俾大家知道咗佢嘅外觀啦，有咩嘢感覺啦，或者佢嘅入邊內部嘅結構係點樣啦，好處同壞處啦。咁喺我嘅角度覺得用呢個價錢去買就要就一就啦。咁其實佢個車真係好薄好薄，即係稍微大少少咧都會凹嘅應該嚇。咁就但係咧中排凳我覺得係舒適嘅，前面坐亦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同埋個尾部個空間個貨斗咧，亦都係接近翻貨 van 嗰個空間容量啦。佢亦都標榜住有一個大空間嘅載貨量嘅。咁我會點樣改去車中泊啊？去玩咧？呢啲就慢慢再得閒再整下啦。現階段就純粹揸熟架車先啦。咁喺街度都唔好揸咁快啦。始終我覺得如果係有大車喺前邊，你都避免彈石仔啦。一粒石仔分鐘彈落去都未必，即係唔係可能淨係粒咁簡單，可能穿都唔出奇嚇。即係可能講得有少少誇張啦。咁就大家有興趣嘅時候，可以自己上網去睇下架車適唔適合你，價錢接唔接受？有時買車好得意啊！你20萬之內，跟住通常啲網民都會講，可以俾多幾萬、20零萬，可以買邊種買邊種。有時就係咁樣噶啦。喺自己嘅能力就係可能會爭幾萬就爭幾萬。咁去到呢個19.8萬啊，我買嗰陣時係就包咗呢個牌費同埋1年嘅全保驗疏啦。咁所以個車價你減翻咧，其實因為我兩樣加埋都around 16,000左右嘅，咁減翻就大約18萬幾咁樣啦。咁睇下自己嗰個能力可以去到邊度買邊一種車，咁就大家自己考慮啦。咁架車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再繼續留意下我得閒開始會去邊度車中泊啊，再去周圍玩下。好耐冇玩過。因為之前要買車又要拆晒啲嘢啦，都冇乜心機，冇乜心機，暫停咗好耐。希望再出多啲片俾大家睇下，我去邊度帶住我呢架新拍檔周圍去玩啦。咁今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條片再同大家講，拜拜。